Sir，俾人搶晒嘢，攞晒你嘢。咩名？何金銀。身份證。阿 Sir，你睇我而家全身仲邊度攝得落張身份證？咁你認唔認得嗰個老笠你個樣個人啊？唔明。我係問你啊，認唔認得老笠你個樣個人個人樣啊？阿 Sir 係問你認唔認得老笠你個人個樣啊？認得都算數啦，其實我係自願嘅。自願？我係自願啊，大佬。件事係咁嘅，正話我經過呢度就有個衣衫襤褸嘅男人走埋嚟問我攞20蚊買嘢食，咁我見佢幾可憐就俾佢啦。點知佢又話仲有個老婆同個仔冇嘢食冇衫着好凍，一字走埋嚟除我啲衫攞埋我銀包，仲問我介唔介意。咁我話介意梗有啲嘅，但係你咁慘啊，由佢啦。條底褲我自己話要除嗰啲，我見橫事都係啦，幫人幫到底啊。咁但係我驚俾人拉，話我當街老蟹，咁所以我報定警，大家溝通咗先咁咯，就係咁啫。明白。PC26324喺街口發現一件露體狂，唯有輕度弱智兼阻差辦公，即刻派架車嚟啊！唔該。你有冇聽錯啊？需唔需要我再重複多次你聽？行啦，弱智露體狂。阿 Sir，我講真，我正話真係好可憐喎。呢個世界有你呢咁嘅人啊，真係可憐啦。阿仔起身啦，有嘢食啊！一陣你兩個試下啲衫睇下啱唔啱着。乜呢個世界仲有啲咁嘅人嘅咩？啊，頭先嗰個人真係好心啊！